大家好，各位有冇諗過自己有一日需要做手術呢？好多人聽到做手術呢3個字就會好驚，以為自己患上重病。事實上，骨折、痔瘡，就算係腸胃鏡呢啲情況，都會有機會要做小手術。根據公司客戶調查顯示，有超過一半受訪者預計自己10年內會進行1次或以上嘅手術，而當中近80%人更希望預早為自己增添保障。現時市面上嘅危疾保障可以為客戶支付符合指定危疾定義嘅一筆過賠償，而醫療保障則為客戶應付實報實銷嘅醫療開支。但如果遇上一啲意外或者非嚴重疾病而需要做手術治療，危疾冇得賠之餘，醫療保障亦都未必可以全部覆蓋，需要自付部分費用，仲有可能需要更長時間嘅康復。公司以嶄新嘅視野留意到市場嘅需要，特別係醫療保障只提供實報實銷嘅賠償，而未能提供一筆過即時經濟支援。而危疾嘅保障一般只涵蓋100多種嘅嚴重疾病，相比起醫療所需嘅手術接近成500多種，根本就唔足夠。另外都未能夠完全覆蓋因手術治療後嘅經濟支援，所以我哋首次推出貼身保，同時填補危疾同埋醫療保障缺口，令客戶配搭現有嘅危疾同埋醫療保單，擁有更周全嘅健康保障。貼身保手術保障計劃係市場獨有一筆過賠償醫療產品，有3大創新理念：一、市場罕見一筆過醫療賠償保障產品；二、市場獨有，以簡單嘅4種手術類型作為理賠基礎；三、突破危疾傳統，不設疾病定義限制。當然，我哋要用到獨到嘅銷售角度去介紹產品啦。接住落嚟，我會由理賠、醫療、產品同埋銷售應用4大範疇去介紹一連串嘅支援，等大家更有效咁運用，以發揮銷售最大效果，業績就更上一層樓。明白而家嘅客戶較為理性，講求客觀事實，所以我哋為大家準備咗2樣嘅助銷工具，透過理賠數據去分析，帶出填補醫療同埋危疾缺口嘅重要性，增強說服力。全新嘅理賠數據單張反映公司理賠索償嘅真實數據，從唔同嘅角度分享相關見解，希望大家提高警惕，預先為自己同埋屋企人做好準備，帶出貼身保點樣同最強危疾至愛保系列同醫療產品一齊拍住上，把握每個商機，達到最完善嘅保障。一系列投保新機遇嘅 GIF file， 用數據同埋簡易圖像表達填補缺口嘅重要性，等大家得到更全面嘅資訊。分享以上2樣助銷工具俾客戶，從真實理賠同埋官方數據檢視保障嘅必要。除咗數字分析之外，而家熱播中嘅銷售快答醫療開支系列短片，將會介紹骨折、痔瘡等嘅手術同埋持續護理費用，而呢啲費用都喺危疾保障覆蓋唔到。想知更多嘅片段內容，大家可以隨時喺公司網站睇返呢啲精彩短片。另外，每集醫療話題亦都會配套一張短片撮要，重點歸納全面資訊，方便大家分享俾客戶。無論醫療定係危疾，銷售時都可以大派用場。貼身保係一個嶄新嘅產品，需要與唔同嘅客觀、中立又專業嘅資訊平台合作。TanLife 係我哋其中一個合作夥伴，聯手推出多篇文章，分享貼身保喺市場上嘅產品優勢同埋獨立賣點，令到更多讀者認識貼身保喺醫療同埋危疾2大保障領域中嘅好拍檔，發揮協同效應。相信喺呢啲獨立嘅平台嘅分享，必定可以增加產品公信力，歡迎大家分享俾客戶。最後，銷售錦囊咁受歡迎，我哋當然會繼續推出啦，令大家將貼身保更加好咁推介至客戶手中。今次嘅應用篇，我哋會重點講解如何配搭危疾同埋醫療產品，發揮貼身保嘅獨特之處，包括高槓桿比率、一筆過醫療賠償等等，同醫療保障同埋危疾產品相輔相成，令保障方案更全面，填補客戶需要，強化交叉銷售效果。而今集嘅至尊小博士同大家分享現今危疾同埋醫療保障嘅缺口，帶出貼身保如何成為佢哋嘅最佳拍檔，令到客戶明白貼身保嘅重要性。除咗醫療同埋危疾之外，可以進一步協助醫療開支，或者作為即時嘅一筆過經濟支援。另外，產品說明書、產品短片、路演單張、易拉架、海報、
產品資訊、社交貼紙都已經準備好，令大家銷售如虎添翼。如果大家想揾翻頭先介紹嘅助銷工具，歡迎上翻去我哋嘅銷售助勢 H5 營銷頁，一次過有齊晒所有嘅產品支援工具。希望以上嘅助銷工具都可以喺各位嘅銷售上發揮作用。